睇哆啦 A 夢。你啲年糕係我噶，唔係啊，係我噶，係我噶，係我噶。整班衰人，有130件係我噶，唔係我噶。又係咁，日日都係咁樣，佢哋真係啊！我就話佢哋其實感情好好喎。我就真係睇唔出咯。咁好啦，我就再偷睇佢哋多一陣啦。嘻嘻。好眼瞓啊！快啲跑啊！就嚟遲到啦，快啲行啦！唉，真係啊，朝朝都係咁樣噶。呼1、2、1、2，最近都少咗做運動啦。喺東京市中心嘅公園，就算係平日，都有唔少地方一齊乾杯啊！哆啦 A 夢啊，呢度有金井屋嘅傳單喎。啊，係豆沙包大特賣，陣間要去睇下先得啦。係咯，你做咩唔食煎餅啊？因為剩翻最後2塊，所以我諗住等埋大雄翻嚟先同佢一齊食啊。佢又試你啦。定係試下都好，有冇興趣啊？呢個係未來百貨公司推介嘅最新產品嚟噶。我唔會再接受推銷噶啦。上次嗰個人類製造機害到我不知幾慘啊！唔好將我哋同新世界百貨講到一樣啦。總之我唔接受推銷。咁淨係睇產品目錄啦。真係呀，點解咁煩都有噶？嚟啦，你就係主角，坐上太空戰機，將敵人擊落啦！將你間房變成宇宙空間嘅最新遊戲《太空大戰》遊戲套裝，全新上市，一齊成為太空戰士。我估大雄見到應該會好開心，但我唔夠零用錢啊！諗到啦，靜雞雞用小紅嘅信用卡俾錢咪得咯。喂呀，呢個哆啦 A 夢啊！不過咁樣就始終唔係幾好，或者試下分期付款啦。哎呀，咪嚇我先得噶。呢個哥哥真係啊，成日都亂咁使錢噶。我食飽啦。食得好乾淨喎。係啦，就要玩一陣上次買嘅嗰樣啦。真係奇怪啦，我記得明明放咗喺呢邊噶，點解搵唔到嘅？唔係呢樣啊，都唔係呢樣。到底放咗去邊度啊？哥哥真係好叻啡，佢連自己瞓嘅地方都咁唔企理，又點可能可以照顧得好我爺爺喎？放咗去邊呢？唉，果然都係唔得啊！搵到啦，係呢樣啦。原來你喺度喎。我留住呢2塊煎餅，本來係諗住同你一齊食噶嘛。係咁嘅咩？好對唔住啊！最暢銷產品之一，拍拍蝴蝶翼，令你好似蝴蝶咁飛上天。我想要呢樣嘢。唔好擅自落單啊！多謝幫襯，產品馬上送到。搞錯啊！我本身已經有一個啦。我點知淨係講佢想要，佢就會即刻送貨喎。好似幾好玩啊！拍翼要拍得慢少少先得噶。咁我去搵靜香玩啦。呢個大雄啊，阿美你好啊，你話今日天氣好，想上去屋頂啊？好啊，我去啊。你等我一陣啊吓。
睇下佢啊，笑到咁嘅樣都有噶。真係估唔到哆啦 A 夢原來係咁花心噶。之前就係呢隻貓，呢隻貓同呢隻貓。今日天上面嘅雲好靚啊！喵，嗰嚿雲就好似一條魚串燒咁。喵，係啦，我想問阿美你呢，中意食小魚乾定係堅魚乾多啲啊？喵，乜係啊？原來係咁啊！哇，哥哥後面啊！係咁捐入被爐同埋瞓 cushion，中意邊樣多啲啊？喵，哦，果然係咁樣啊！你唔嫌棄嘅話，呢塊堅魚乾俾你捐入被爐度食啊！讓開啊，讓開啊！冇阻住啊！阿美，太過分啦！咬到啊！居然夠膽炒我個好事啊嘛！炒我啦！對唔住啊，我哋知錯啦。真係太好啦！多謝你啊，哆啦 A 夢。真係啊，知唔知你製造咗幾多麻煩啊？好對唔住呀，下次我會小心噶啦。不過頭先咁樣俾人追，我而家有啲口渴添。哆啦 A 夢，咁點算好啊？你次次都係咁噶，淨係識得依賴人。睇下佢哋話咁快又嘈交啦。我淨係得呢樣咋，哦，呢啲係花蜜，好似真係變咗蝴蝶咁啊！飲落好甜好香味啊！咁樣嘅。係喎，金井屋今日做緊豆沙包大特賣噶，見你係熟客，我話我送多個俾你，真係嘅，多謝你啊！多謝幫襯。真係好香啊！唉，豆沙包，豆沙包啊！哆啦 A 夢啊，有咩事啊？借你頭先變做蜜蜂嗰件法寶俾我啊！我唔制啊！借親俾你一定唔會有好事發生嘅。哎呀，你唔好咁樣講啦，嚟啦，借俾我啊！唔得啊！好啦，我知啦，多謝你啊！真係冇佢收啊！哦，係啦，嗰樣嘢，太好啦，終於有時間玩到呢樣嘢啦！大件事啦，哆啦 A 夢，大雄出事啊！快啲救我啊，哆啦 A 夢！我都話咗噶啦，次次都玩到忙晒型，然後樂極生悲。都係你啲法寶古怪啫嘛！你有事係咁啦，成日喺度推卸責任。我都係講事實啫。好啊，咁我以後都唔會再幫你噶啦。唔使你講，我先至唔需要你幫啊！到咗最後，佢哋都係搞成咁。哥哥佢哋兩個次次都係咁樣噶。哆啦 A 夢成日冇得休息之餘，其實對爺爺亦都唔係幾好。只不過佢哋好快就會好翻噶啦。計我話等哆啦 A 夢翻嚟算啦。等陣啦，我哋睇多一陣先決定啦。好嘢，終於可以玩呢樣。呢個觸感好正啊！摸上手又冰涼又舒服。由尋日開始，我嘅快樂時光
都唔知點解一直俾人騷擾嘅。哆啦 A 夢，唉，睇下，又是俾人騷擾啦！趁仲未嗌大交，我即刻過去啦。小紅再等多陣先啦。等陣啊！咩都唔使講，係咪又是俾胖虎蝦啊？係啊，想教訓翻佢，所以想問我借可以變強嘅法寶咧。點解你又會知道㗎？大雄，你次次都係咁樣噶啦，不斷重複又重複，我真係已經受夠啦。唉，佢頭先唔係大大聲話唔會再幫爺爺噶嘛？唔單止咁樣啊，佢仲好清楚大雄個心諗緊乜嘢添啊！又講得啱，佢哋嘅日常生活就係咁樣啦，俾佢哋順其自然先至係最好啊！真係好難判斷。